唔得噶嘛。不過咧，嗱呢隻歌咧，即係呢支曲啊，我哋講就要有排消化嘅。你明唔明白？即係佢哋唔明噶嘛。即係咧，你要多啲就俾埋嗰啲咁嘅戲橋啊，諸如此類，好唔好啊？因為呢隻歌咧就比較難啲，就嗱，但係咁，我邀請你一支歌，就係耳熟能詳，個個都識㗎啦，我一定唔放你走嘅。《牡丹亭驚夢》入邊嘅幽媾得唔得啊？啊，嗱，你聽下呢隻先。幫手攞咗個利是先好嘛？你咧，嘅受溝啦嗱，呢隻歌好嘢啊！2020咩越嚟越襯你啊！係啊，大佬成個套樓揼得出嚟啦！你咧，月裏仙光翻塵，興隆江山，興隆江山，莫非冷煙低月華？他雨中景致迷途錯歸家，係唔係啊？你望這世上送藥茶，我借盞抽燈你小心啊歸去吧。顏色我眉毛裏花，到麗娘未有家，世間嘅女子有哪有無家之理啊？我知啦，莫非天仙姐姐你愛我瀟灑，所以偷當我那烏生牙，可惜我一打假，老到嘅寒雨，下有天差。你錯啦，天數。哎呀，小姐，點解你忽然之間又會淚垂聲下㗎？佢入數多風雅，悲逝水笑話，玉房敲情花再萌啊！你是否聞君新話㗎？未嫁㗎，既是天仙未嫁，咁就亦願也，我嘅福分也。想落又心中驚怕，想下又心中驚怕，點解會相見在朝書下，渾身有盼，渾身有盼，君把地你入埋小門下，風吹翻河山，暴雨溫在墳前。
郎什麼間清咁親熱家姐未有差，要受教。貌似花，單情先知兩瀟灑。願將將來共共去咯，我唔怕唔怕，月照香給這閉窗莫理他。多謝晒，多謝晒石老師啊，多謝。我哋都未俾利是，哎呀！ Thank you，多謝。接住落嚟啊，到阿 Nancy 啦喎，送俾大家嘅係每一步啊，我哋用掌聲歡迎阿 Nancy，好唔好啊 ？Thank you，多謝。請用掌聲歡迎。